Hello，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姐嘅頻道啦。咁上一次咧就真係有少抌心嘅嚇，即係嗰隻盛德福咧去到最尾嗰10米咧，先俾阿哈魯文嗰條邊咁啊壓走咗個第三名啦。咁啊冇咗2條位置 Q，其實都幾傷，因為其實暴風之子都16倍啊，其實都幾好分。咁就搞到我自己本身過關都過唔到啊。咁啊，所以就有啲真係抌心嘅。咁啊，Facebook 嗰條咧就冇諗到潘頓同阿田打咁樣消法啦，咁啊變咗個步速啊快咗啊，咁啊變咗就冇中到嘅。咁但係就希望星期三可以中翻啦，就唔好有即係啄輸啲咁嘅情況出現，咁啊比較抌心嘅位度。咁啊事不宜遲，都係推薦翻我今次想推薦嘅賽事先。咁啊今次咧跑馬地係會採用 B 跑道啦。咁我想推薦咧就係頭場嘅5班1000米嘅賽事嘅。咁我今次會特別少少嘅嚇，因為我今次咧係想用一隻冷膽嚟做隻膽啦，咁啊拖翻3隻腳嘅啫嘛，咁啊所以咧今次咧係會用位置 Q 嘅，咁啊睇下希望咧可唔可以位置佢都應該好分嘅，咁啊照舊啦，從1號馬開始講，咁1號馬大番薯。大番薯呢隻馬咧，咁就今場落班啦。咁啊，今場落班繼續用希威森。咁上場咧，好明顯咧見到佢係有少試馬嘅嚇。咁啊，特登咧就唔放啦，就選擇留後嘅。咁其實留後咧，有追少少嘅，其實嗰個追勢係唔錯嘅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嫌佢今場咧嗰個部署方面咧，好似又唔係好似出擊咁嘅跡象啦嚇。咁啊，希威森同廖康明又好似近排嘅交手唔係算好多啊，同埋希威森始終都係覺得放頭馬會好少少。咁但係今次操練上冇乜問題，同上次大約都差唔多噶啦啊。咁啊，但係今場咧10檔咧，咁啊要考希威森發揮啦。咁我相信今場佢出唔出擊咧，咁我覺得又未必會出擊嘅。咁所以呢隻馬咧，我就會暫時呢一場係第一鋪就唔要嘅。2號馬納德駕勢。嗱，得架勢咧呢隻馬咧，咁就係我今場嘅鐵膽嚟嘅。點解會攞佢嚟做鐵膽咧？咁你話上場馬輸成10個馬位喎，咁樣咁啊上場馬其實你出閘嗰下係跳一跳啦，咁啊放唔到頭啊，咁啊所以呢隻馬其實得一招嘅啫，咁成日一放唔到頭咧，其實後邊就唔使睇嘅啦。咁所以上場就抹咗佢咧，可以唔睇嘅。咁但係你睇翻佢前嗰幾場咧，其實佢都係輸3-4個馬位左右啦。咁啊，其實我覺得呢隻馬咧落到班咧係一定有威力嘅。你見到佢季初5班咧，其實就已經贏過一次啦，蔡明紹。咁啊上季何永年都幫佢贏過一場1200米嘅。咁啊所以你話人馬方面啊唔使擔心，因為何永年其實都近排同阿毛偉傑咧嘅合作咧，放頭馬例如天竺貓咁樣咧，立德金啊嗰啲咧，即係越放越有，基本上都係放頭嘅，都會揾何永年，因為佢快閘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人馬方面係冇問題嘅。咁今場佢6檔咧，其實都好跑，因為其實佢內側咧除咗隻轉星翱翔有機會會頂一頂佢之外咧，其實都冇乜特別。有啲咩馬會特登去頂佢嘅？咁我覺得佢得一招嘅時候咧，佢積極一定會積極搶放啦。咁我相信佢貼欄咧就唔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咁同埋睇翻佢賽前嘅操練咧，其實佢今次係幾特別嘅嚇，即係佢幾罕有地咧係彈咗課草閘嘅。其實係即係大家可以去睇翻佢以前嘅記錄咧，其實係好少做呢個動作嘅。咁我相信咧佢做得呢個動作咧，我相信佢落班咧都係想搏噶啦，想去噶啦嚇。咁啊，我相信呢隻馬亦都唔會太熱嘅情況底下咧，咁我就會將佢咧嚟攞做我呢一場嘅鐵膽嘅位置叫鐵膽嘅。咁3號馬太陽星，太陽星呢隻馬咁啊上場就氣管多血啦，咁啊輸10個馬位好遠啦。咁今場亦都係落班落嚟，咁啊用蔡明紹嘅。咁你話呢場馬佢有冇機會咧？我覺得機會有嘅，即係但係我覺得咧係3344嘅機會比較大，多過 Q 嘅，即係應該未必入到 Q。點解？因為其實前一場368場次咧，田太安嗰場3檔咧，其實都發揮唔算太差啦嚇，咁但係出閘嗰下咧，隻馬其實唔係話特別 sharp 醒嘅，咁變相都係要留佢追一段嘅馬啦。咁如果你話今場嘅11檔嘅話咧，咁上場氣管多血，咁有2個隱憂嘅情況底下，佢追唔追一次咧？咁當然啦，條跑道形勢就要聽日第一場就即係要第一場跑完先知嘅。咁但係我覺得11檔嘅話，正常嚟講就睇翻近嗰6-7次嘅跑馬地賽事咧，都係擺前嘅着數多。咁所以如果排11檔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未必咁大機會咯，可能3344咯，四型賽可以拖翻，但係我自己揀咧就未必會揀到呢隻馬著。咁4號馬天火同心，咁啊天火同心呢隻馬咧就賽前試咗課閘啦，咁啊董明朗試啦，咁啊我覺得隻馬應該好咗嘅嚇，同埋隻馬跑1000米應該相對上應該好過1200米嘅嚇。1200米你見到佢338嗰場場次咧，其實係慢步速追少少啦。咁當然嗰場弱組嚟嘅，咁但係今場換人落班跟住就5班啦，跑翻1000米，覺得應該係開始會有走勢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住呢隻馬先啦。咁但係呢場入唔入到嚟頭3，我覺得就未必咯。雖然佢一檔咁，但係目前嚟講佢走勢唔係話太多啦嚇。咁除非話真係好利貼欄咁樣，咁可能佢捱到個第3、第4翻嚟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暫時都係睇一鋪先，睇下佢有冇走勢先啦。因為今場都有配備嘅轉變咧。咁係咯，即係近排偉達入到嚟嘅馬咧，大部分都有呢個配備嘅轉變，咁所以
大家可以睇住佢嘅走勢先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呢一場都唔會揀住嘅。5號馬中華威威，咁呢隻馬咧9歲馬啦，咁啊季初其實搏咗好多場啦，咁啊季初都搏咗2 win 翻嚟，啲分啊加上去啦，咁啊去到257之後嗰啲場次開始係部署減分嘅，好明顯就嚇，咁今場就落翻嚟5班啦，即係第二次跑5班啦。你話今場有冇機會咧？我覺得機會係有，但係唔大咯，因為其實本身呢隻馬，我覺得佢季初已經搏咗好多啦，咁始終佢9歲，佢用咗咁多力咧，你要佢而家呢個季中呢個階段再搏，我覺得有啲難度。我就會個人傾向相信佢可能再減多少分先，因為始終佢嘅評分新低咧係32分啦，咁佢目前都係37分，我覺得仲可以減多少少，然後季尾可唔可以偷多1-2場咧，偷翻1場咁樣就幫我取息即係攞翻場 win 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話今場二檔係好跑嘅，應該跟前咧係好跑嘅，咁田泰安埋門都有冇得貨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呢一場其實對手都多，同埋佢體力用咗即係都用咗好多，佢今場都機會比較微少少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隻馬我就自己唔會要啦。路馬謙謙君子。謙謙君子呢一場咧就其實我4、9、6場次咧就推薦咗俾大家啦。咁啊嗰場就其實我覺得跑啱晒嘅。咁啊蔡明少就攝到內欄啦。咁去到最尾嗰50、100咧，其實好似有個勢湧上嚟，咁但係最尾都係即係追唔到上嚟嘅。咁啊所以我覺得嗰場其實係跑晒。咁今場唯一一個變數咧就係用阿周俊樂再減啲磅啦。咁啊今次係跑128磅啦，上次133磅。咁我覺得就係跑呢個磅嘅啫。咁我覺得難度都有嘅咯，咁呢隻馬我覺得都其實跑實俾你睇嘅4、9、6場次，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可能又係4、5賽可以拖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頭3選嘅話，我就未必會揀到呢隻馬啦，都係。7號馬快樂騎兵，快樂騎兵呢隻馬咁啊報名繼續騎啦，咁啊匆匆再出啦。咁但係上場咧我嫌佢咧，其實1200米嗰場咧，C+3佢單騎領放嘅嚇，咁啊轉彎想搏就甩，咁啊但係搏到最尾咧，其實都係俾啲馬冚翻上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其實佢上場亦都係跑晒㗎啦嚇，即係馬可能個質素真係唔係好高啦，咁啊變咗佢都係捱翻嚟嘅啫個第三，其實跑多少少咧，木火龍佢都過佢嘅，咁所以呢隻馬如果今場再成為熱門嘅話咧，我自己會有少少隱憂啦。但係呢隻馬其實就係跑今場1200縮1000咯嚇，恰啲對手咯，咁但係佢今場咧係排咗8檔嘅。咁啊8檔佢攝唔攝到咧？嗱，我覺得相信首先佢就應該放唔到頭噶啦嚇，呢場快馬都有，咁佢未必放到頭。咁你話佢攝唔攝到咧？我覺得其實有難度，因為謙謙君子啦，內側嘅謙謙君子啦，跟住有標之多多啊，或者叫做姚日上嗰啲同佢類似跑法嘅馬可能會頂佢。咁佢隨時走3碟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如果佢熱門嘅話，又真係唔抵搏咯。咁同埋上場跑晒俾你睇嘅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場咧，我自己都係唔會要呢隻馬。咁啊8號馬全城大勝，咁呢隻馬咧就係我今場嘅第一隻配腳啦。點解會揀佢咧？其實我覺得佢轉咗嚟鄭俊偉馬房之後嘅第一場咧，上場咧就1200米咧，其實個步速係比較難追嘅。咁隻馬就喺出邊追啦，咁啊C+3後叫做蝕咗個彎啦，蝕咗個大彎啦。咁啊最後叫做有少少均速啦，咁啊跑得叫做輸4個馬位，又唔算話太差嘅，因為我覺得佢 at least 佢呢個4個馬位咧都彈開咗東方寶寶嘅3個馬位。咁佢同前面啲馬唔算輸得太遠嘅嚇，但係佢蝕咗個步速，蝕咗個彎相似嘅。咁今場咧佢係縮嚟1000跑，覺得部署上係冇問題啦。咁啊你睇翻佢操練上咧，其實都係繼續壓迫呢隻馬噶啦。咁我相信佢無謂結轉過嚟都係想盡快交代嘅啫。咁啊鄭俊偉都要上岸嘅嘛。咁呢啲馬冇理由唔去啊，去到呢啲分。咁其實佢賽前有3個8跳啦，咁啊3個8跳啲時間都係偏快嘅，見到都係24秒24秒末段開24以內嘅。咁啊所以變咗嗰個時間都係快嘅。咁啊，跟住咧賽前咧，亦都有彈一課草集啦。咁啊，鄭俊偉啲馬彈草集咧，都係想去馬嘅嚇。咁我覺得今場9檔佢隨時配備，咁啊立心留後同你爆一段嘅啦。咁你話佢谷草得唔得咧？其實喺無畏傑道咧157呢場場次咧，其實已經跑過一次谷草啦。咁啊1200米，咁啊步速賺咗少少嘅，但係其實佢都係輸一又4分1個馬位咧，咁啊絕對係唔差嘅。所以我覺得今場如果縮嚟1000嘅話咧，佢隨時踩入嚟啲233，我覺得唔出奇。咁所以呢隻馬咧就會必須要拖去做第一隻配腳嘅。9號馬標之多多，咁呢隻馬咧我就覺得今場嘅機會比較低少少。點解？我覺得呢隻馬可能係泥地都係比較耍家少少咯。同埋見到泥地咧，佢連續3場搏咧都係入咗 Q 啦，咁啊都係用黃寶妮咧減到去109啊、111啊、117磅。咁可能120樓下磅數嘅馬嘅時候咧跑泥地佢先會有威脅啦。咁你見到其實158場次咧，其實梁家俊騎過去啦，咁其實都放頭咁啊擺喺前面啦，但係最後係捱唔到翻嚟嘅嚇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120以上嘅磅數咧，可能對佢嚟講有少少吃力喎，同埋谷草性能佢未必話特佳啦嚇。咁今場就用到阿潘頓咁樣加翻10磅變咗127磅，我覺得孭飛嘅感覺比較多少少咯嚇。咁我覺得呢隻馬我暫時就唔會要住啦。咁啊10號馬遙遙日上，咁呢隻馬就係我今場嘅第2隻配腳啦。點解會揀佢咧？其實大家可以睇翻咧雖然係3、6、7場次啦，咁呢場跑過第3咧，咁啊
就冇乜威脅嘅嚇，同第一名冇乜威脅嘅，亦都話個組別唔係特別強。咁但係我覺得隻馬應該會有進步嘅，因為畢竟佢都係4歲啦。咁你見到佢496場次咧，其實大家可以睇翻條片咧，就係其實希威森就全程冇點打嗰隻馬嘅嚇，係去到最尾個50米咧先揮兩下邊嘅啫。咁叫做撲上嚟，其實個末段時間做得絕對係唔差嘅。咁今場咧佢排翻個4檔咧，絕對非常好跑啦。咁二碟坐底嘅，咁跟前少少，唔需要留到太後咧。咁絕對非常好跑。咁今場亦都有步速嘅，加上咧今場用咗巴道嘅。咁今場巴道咧就特登嚟騎呢隻馬，就唔騎後邊嘅天分高啦。咁我相信容天文應該揾佢騎嘅，同埋容天文都比較似呢種出擊手法咧，就係搏到咁上就換人嘅嚇。咁搏你唔順，咁所以我相信咧呢隻馬咧有機會今場咧隨時都係會攝到啲2、3名嘅名字翻嚟啦。咁所以咧就會成為咗今場嘅第2隻配腳啦。咁11號馬天分高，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其實呢隻馬其實都係算係巴道嘅半私家馬嚟嘅。咁其實你見佢跑上場之前咧，試咗好多課閘咧，其實都係巴道經手嘅嚇。我冇記錯，試咗4課閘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咁佢今場咧就排12檔，首先已經非常之難跑啦嚇。咁仲要霍雲星騎呢隻馬咧，係呢幾季嚟咧都冇騎過呢隻馬。咁賽前亦都冇摸過，加上12檔咧，我覺得今場嘅難度實在太高，咁所以呢隻馬我都係唔會要嘅。咁12號馬鑽色翱翔。鑽色翱翔呢隻馬咁上場咧就輸4個幾馬位，但係前一場嘅496場次咧係有驚喜嘅，因為其實呢隻馬我賽前都話佢應該未必得啦，咁湯普森騎應該未必得啦。點知佢放翻嚟咧個時間做得唔差不特止，佢仲可以入到 Q 嘅嚇。咁你見到第一名嘅妙玲瓏咧再升班咧都可以贏到第一名嘅，咁變咗賽事水準咧證明咗係應該唔算太差。咁今場用埋黃志雲減磅，咁119都唔使啦，變咗113嘅時候咧，覺得3檔貼欄。box 又得，放頭又得，咁我覺得絕對係有好大機會嘅，咁所以呢隻馬必須要拖翻嘅嚇，必須要拖翻，咁就今季亦都未交代啦，咁所以我覺得鬥志一定唔使驚嘅，咁所以呢隻馬咧就會成為咗今場嘅第3隻配腳嘅，咁所以總括而言咧，我今場想推薦俾大家咧就係攞鐵膽嘅2號啦，辣德駕勢啦，拖翻8號馬嘅傳承大勝啦，10號馬嘅遙遙日上啦，同埋12號嘅鑽色翱翔嘅，咁就位置 Q。一膽拖3腳嘅，咁希望咧今次嘅心水咧可以幫到大家贏錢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都希望可以幫手啦 like 啦 share 啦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開埋個鈴鈴啦，咁有新片嘅時候咧就會即刻時間通知到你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